雲珠智能嘅一個系統啦，同樣可以連手機啦。比如我哋出去旅行屋企長時間冇人住需要開窗通風嘅 ，OK 都冇問題，我哋手機就可以撳就可以將佢降落嚟通風，然之後之靜音嘅，我可以攞個咪過嚟大家聽下。Hello 各位觀眾，跟住心水哥睇裝修，睇下啱唔啱心水啊！呢集視頻啦，同樣非常之勁爆同樣啦，同大家介紹下依家比較多業主喺度了解緊嘅呢個風窗產品啦。呢款呢就係市面上比較成熟，同埋啦大家都喺度做緊嘅一個大型嘅呢個智能嘅電動提升窗市面上基本上啦去到2000幾蚊一個方嘅，好嘛？陣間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產品同埋功能。然之後咧，介紹完之後，我哋再介紹一款只需要3位數就可以體驗到呢個2000幾蚊一個方嘅呢個電動提升窗嘅呢個功能同埋呢個使用嘅效果嘅，好嘛？咁跟住鏡頭就睇下呢個電動提升窗咧，佢係搭配咗一個雲珠智能嘅一個系統啦。佢呢個大型嘅呢個電動提升窗有咩功能咧？第一，佢可以入到呢個智能系統入邊。同埋咧，佢都帶咗呢個電動嘅蚊網啦，電動嘅窗提升嘅，同埋咧都帶埋燈光嘅喎，仲有雨感啊、風感啊呢啲傳感器都係有嘅，佢呢個蚊網咧就可以做到一鍵撳落嚟啦，同埋咧都可以任意呢個角度任意呢個高度去進行一個暫停啦，再可以再降落嚟，非常之好，呢個係智能嘅，同埋咧都相對比較靜音啲。所以呢個蚊網咧睇出去完全係可以睇到出邊嘅，係一個高清網嚟嘅。同樣啦，佢都可以一鍵之後咧升上去嘅。然之後咧呢度仲有一個開關咧係撳到呢個電動提升窗嘅。同樣啦，佢都可以將呢個窗，其實呢個窗依家係慢慢都喺度降落嚟啦，非常之靜音啦。聽唔到任何聲音嘅，係嘛？我哋聽唔到任何聲音，都係呢個電動提升嘅。同樣啦，佢都支持任意高度去進行一個定位，比如我哋大風，我哋想通風，唔想開晒佢，我哋都可以任意角度去進行一個暫停同埋咧都可以進行一個下降嘅所以咧佢呢個電機啦非常之靜音真係聽唔到一啲聲音嘅。如果有興趣嘅，可以到我哋展廳實際咁了解下。體驗下呢啲智能嘅產品啦，智能電動提升窗同樣啦，佢一鍵同樣佢帶埋呢個燈光嘅，佢呢個燈光我哋調節咗，下邊係有燈光嘅我哋可以根據亮暗中意唔同嘅氛圍去進行一個調節呢個燈光所以咧呢個係市面上非常之普遍，去到2000幾蚊一個方嘅電動智能提升窗係啦。依家就講下我哋呢個勁爆產品啦，呢個係最新上市嘅，叫做微型智能提升窗。點解叫做微型呢？比如我哋一個大露台3米幾，我哋封窗正常嘅話，我哋係會開呢個開啓線嘅，係嘛？我哋正常係會做呢個開呢個位嘅，係嘛？開呢個窗位啦，但係呢，依家佢呢個微型智能提升窗就係取代咗呢個開窗位3位數就可以體驗到我哋呢個微型智能提升窗陣間同大家演示下。如果感興趣嘅觀眾朋友同心水哥點翻個 like 支持下，訂閱一下心水哥嘅頻道喎。心水哥經常都推薦一啲裝修嘅新嘅產品啦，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呢個同樣都係搭配咗我哋一個叫做雲珠智能嘅一個系統啦，同樣可以連手機啦。比如我哋出去旅行屋企長時間冇人住需要開窗通風嘅 ，OK 都冇問題，我哋手機就可以撳就可以將佢降落嚟通風，然之後咧都可以加裝呢個語感傳感器。如果係落雨撇咗雨大風佢感應到自己都會提升上去嘅。好嘛，我哋呢度演示一下，我哋開啟，同樣都係非常之靜音嘅。我可以攞個咪過嚟大家聽下。所以咧，佢都係非常之靜音嘅，佢都係支持
啊，任意角度、任意高度去進行一個停止啦，啊，可以自己降落去，啊，呢個咧最闊嘅闊度咧可以做到1.2米，即係話可以做到1.2米去通風，啊，佢細嘅話50、60都得冇問題，所以咧呢個係一個新型嘅產品啦，取代咗傳統嗰啲大嘅，因為咧嗰啲造價老實講非常之貴，2000幾蚊一個方，閒閒地你一個窗10幾個方就去到2、3萬蚊。啊，所以咧呢種風窗我哋只需要3位數就俾大家體驗到呢個電動智能提升窗嘅一個呢個效果啦，同埋咧呢個使用嘅啊，同埋咧佢通風性效果非常之好。但係咧佢就係搭配咗呢個我哋手動嘅蚊網啊，同樣可以做翻我哋呢個蚊網嘅啊，但係咧佢係手動嘅啊，呢個手動嘅蚊網，佢到時候咧，比如我哋正常啊，比如好似大畫啊、86啊，係嘛，75嗰啲戶型，佢係開間去到3米幾嘅，咁我哋可以兩邊開或者開一個啊，一塊大玻璃啊，然之後咧開一個或者開兩個都係 OK 冇問題嘅。佢呢個可以最大程度咁去進行一個通風啦啊，同埋咧呢個視野採光完全係冇問題嘅，好嘛？如果感興趣嘅，歡迎入線翻深水哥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 攞啲資料參考下喎，係嘛？如果近期諗住我露台想封窗嘅 ，OK 冇問題，深水哥有呢啲全套嘅資料發俾大家參考對比下，佢係一個120嘅一個闊度嘅一個型材斷橋鋁嘅，依家團購性價比非常之高，只需要3位數，前10名入線深水哥嘅再減100蚊一個方。好吧 ，OK， 咁我哋呢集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如果係有興趣嘅，隨時入線翻深水哥，我哋下集再見，拜拜。